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大埔人流灣分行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雅景花園睇一個實用面積1090尺嘅賣盤單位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好啦，我哋由個天台開始，因為天台個 view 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好，攞翻入嚟有天台嘅位置。天台落嚟落翻半層。呢度呢都有個少少嘅室內空間嘅，然之後出返嚟呢度啊，佢又好得意嘅喎，佢呢度呢又有返一條樓梯上返啱啱天台嘅位置嘅。好，話咁快呢，我要落返嚟呢個3樓嘅位置啦，你會見到佢嗰個採光都非常之好嘅。做得好好嘅，衣帽間嘅位置啦，佢仲有個套廁啦，自己一個非常之安靜嘅私人空間。呢度都仲係房嘅空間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落1樓。1樓首先呢度呢，就一間房先。浴室洗手間，跟住第2間房。好，而家我哋落多一層。呢個呢就係可以愛嚟做呢個家庭娛樂室啦、偏廳嘅位置啦，招呼朋友。呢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好，再落嚟啦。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廚房位置啦，可以做埋個飯廳，綽綽有餘啊！跟住呢度仲有個後花園，我哋平時燒下嘢食啊，種下花花草草啊，一啲園林美景。好啦，嗱呢度呢，其實呢仲有個樓梯落樓下嘅喎，咁但係呢，我哋就唔喺呢度落。我哋就喺呢一度落返去，仲有個自己嘅私人空間。呢度呢，就係頭先我哋上返去上面廚房嗰個位置啦。如果大家都對單位呢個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。